換個角度嚟諗，如果你係客戶，飲一杯鯪魚湯，你會唔會飲百幾蚊嘅？就咁簡單嘅道理，你諗得通自己得啦。今日過嚟茶樓搞個大 project啊，老友，我哋賣桶裝水都賣到瓶頸噶啦，係時候要開發下山泉水嘅周邊產品啊！入嚟廚房睇下呢個山泉水燉湯，睇下點搞法啦。唉，呢煲咩湯啊？一齊鯽魚，一齊。鯽魚雞腳，嗰度放到3成3斤落啦。哇，咁閪多啊！呢個煲太大，睇唔到嘢啊！如果你個鯪魚湯你賣百幾蚊，你就好閪離譜嘅又係。不過你咁閪大煲嘢，咁多嘢，100零蚊一煲湯，覺得好似唔係貴啫係嘛？換個角度嚟諗，如果你係客戶，飲一杯鯪魚湯，你會唔會飲百幾蚊嘅？就咁簡單嘅道理，你諗得通自己得啦。煲好都應該幾點鐘啊？起碼3個鐘啊！呢幾日訂埋個材料，訂埋個湯種，咁應該係過完個端午要上線啦。剛剛好啊！煲咗幾耐啊？11點鐘開始啊，滾水。開咧係11點10，依家到2點鐘，三個半鐘。係啦，睇下試驗第一煲麵因陳龍骨鯽魚，夠晒傑嘅煲嘢。嚇死人咯！好大煲啊！呢兜湯渣不得了，呢兜湯渣。一陣攞來啊！你個煲買細啲唔知得嘅，你而家個煲太大。個薑啊，攞。唔係嘅會塞湯。好清啊，鮮甜。因為你多攞嘅人。龍骨薑啊！而家賣桶裝水咧，就只有更平嘅咋，冇最平嘅，4蚊一個桶裝水都有人敢死飲啊！真係，唉，所以就做啲產品識食咧，先係商家嘅出路啊！得閒過嚟飲湯啊，係咁啊！